Bismillahirrahmanirrahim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黃老師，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度同大家見面。Alhamdulillah，大家好嘛？一切讚頌全歸阿拉。我作證萬物非主，唯有阿拉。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。咁喺今日我先想同大家分享一段聖訓啊，就係來自阿伊莎radhiyallahu anha係聖妻啊。佢講曾經有一日啊，有一個婦女帶兩個女過嚟。阿伊莎睇到呢兩個細路女啊，應該係好肚餓咯，因為咩？一直嘈啊，一直嘈要食嘢，但係呢個佢嘅母親啊冇嘢俾佢食嘅啫嘛。於是呢個婦女就嚟揾阿伊莎，講你可唔可以俾一啲嘢我哋食啊？我哋未食嘢啊，我兩個細路都未食嘢。咁啱阿伊莎聖妻radhiyallahu anha屋企冇咩嘢啫，係得一粒蜜棗嘅啫，咕嚕媽。你哋唔好誤會啫。聖人個屋企做咩？周不時冇嘢？唔係啊，聖人有嘢去周不時俾人啊，人哋要求去俾啊，俾到佢自己冇咩剩啊，係冇留低嘅。呢個就係聖人本身嘅佢嘅作風。意思講啊，聖人啊，好多人俾佢嗰啲天貨嘅嘢，佢冇留低屋企超過3日嘅，佢即刻俾晒人嘅。所以我聖人個屋企啊，周不時冇嘢咯。佢唔同我哋嘅雪櫃，因為我哋雪櫃話擠1個禮拜嘅嘢喎。所以講睇到聖人嘅品德。於是阿伊莎聖妻就同佢講：我屋企乜嘢都冇，係得一粒蜜棗嘅啫。所以我將呢個蜜棗我俾你啦。之後啊，當呢個蜜棗啊交俾呢個婦女嘅時候啊，呢個婦女應該係兩個女嘛，佢就攞個蜜棗係撕開一半一半啊，之後俾呢兩個女食，一人食一半。食完之後啊，呢個兩個女就飽咗啦。佢個蜜棗唔係好似我哋呢啲蜜棗細細粒咁樣。大粒嘅啫，一粒會冚飽嘅啫。之後呢個婦女同呢個兩個女食飽咗之後，佢就離開啦。當佢一離開嘅時候啊，呢段聖訓講，阿伊莎講聖人就啱啱翻嚟。一翻嚟嘅時候，佢就將剛才嗰件事啊一五一十就講俾聖人穆罕默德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聽。之後聖人就同阿伊莎radhiyallahu anha講俾佢，佢講唔好睇小半邊呢個蜜棗啊，呢個半邊蜜棗啊，若果我哋施捨俾人家食啊，嗰個蜜棗能夠令我哋遠離呢個火獄啊！呢段聖訓係伊瑪目阿默所記載，佢嘅伊斯蘭係良好嘅聖訓。意思講啊，喺伊斯蘭裏邊嘅教導啊，意思講我哋父母親啊，喺我哋嘅兒女身上用嘅1分錢啊，唔好睇小佢啊，係會俾我哋遠離呢個火獄啊！呢個婦女佢本身冇食嘢啫喎，佢撕開一半一半俾兩個女，佢自己本身肚餓，佢都冇食嘢啫喎。所以聖人講啊，嗰半邊嘅蜜棗啊，能夠令呢個婦女遠離呢個火獄啊！意思講我哋天下父母親啊，如果我哋嘅兒女要買嘢食啊，就算我哋餓住肚都好啊，俾食先啦。所以講呢度我哋做細路嘅時候，我哋睇到我哋父母親周不時去嚟冇食俾我哋食啊，明唔明喎？所以講我一定要感謝我哋父母親嘅佢嘅養育之恩啊！Inshallah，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我哋大家受益，多謝大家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